好，咁我哋做呢一題啦。咁咧佢就話 ABCD 係一個 square 啦，E 咧 is a point such that CDEF 係一個 rhombus。好啦，咁我有呢兩個資訊之後咧，我哋就畫翻去啦，呢度相等嘅。好啦，因為 rhombus 喎，所以呢幾條線都會係相等嘅。好啦，跟住咧，然後 where F is a point lying on AC， 咁咪 AC 嘅延伸線啦。DF 咧就係 produce 咗出嚟。好啦 ，DFG 又係一條直線咯，such that AF 同埋 BG 係 parallel。好啦，問以下邊個係啱啦？好啦，三個入邊咧，做 similar triangle 會簡單啲嘅。咁我哋先做好咗個 similar triangle 啦。好啦，BFG 即係呢一個三角形，同埋呢個 DEF 呢個三角形。咁我哋見到 DEF 呢個三角形咧係一個 isosceles triangle 啦。咁所以咧，我哋要證佢 similar triangle 嘅，我可以做啲咩啊？揾晒啲 angle 出嚟做 AAA。好啦，咁我放大呢部分啦。好，咁咧呢個係ABCD 係一個 square， 所以呢一度係45度。如果呢度45度嘅，呢隻角會等於呢隻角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 所以呢兩個都係22.5。好啦，咁咧因為 rhombus 到diagonal咧會 bisect 咗個 angle 嘅，咁所以呢兩個都係22.5。咁剩翻呢個咧就係135啦。好啦，跟住再睇呢度咯喎。呢度都係45度，咁所以呢度又係135啦。咁所以咧呢兩隻都係22.5度嚟嘅，22.5度。好啦，因為 AF parallel BG， 所以呢隻角同呢隻角會係一樣嘅。咁所以呢隻角都係22.5度咯喎。好啦，因為呢一條係一條直線，咁我哋可以用 adjacent angle on straight line 啦，揾到呢一隻角就係135度。好啦，一個三角形有兩隻角，可以揾埋第三隻角，都係22.5度，45都係22.5度。咁所以咧，你會發現，咦，佢哋三隻角都一樣喎，所以就係 AAA。咁咧，呢一個係啱嘅。好啊，跟住我哋睇第三個先 ，ABG 呢隻角。咁我哋可以計到出嚟啦，因為呢個90度係咪？咁所以咧個 ABG 就係45度加90度，所以就135度啦。然之後就 BFD， 咁我哋都計咗嘅咯喎。咁佢係45度，所以加埋咧都係180度嘅。咁我哋直接可以計到出嚟啦。好啦，到 DF 咯喎 ，DF 同埋 FG，DF 同埋 FG 係唔係一樣？咁即係話 F 要係個 midpoint 啦。如果 F 係個 midpoint， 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咧？我哋可以呢度拉條直線落嚟，咁因為啦square 咧有個特性就係呢兩條線係一樣嘅，個diagonal就會 bisect each other。呢兩個一樣，然之後 FA 同 GB 都係 parallel 喎，咁我咪可以用 intersect theorem 證明到呢兩條線係一樣長咯，所以第一個都係正確嘅，所以咧答案就係 D 啦。